進念社會劇場2012資本主義喜劇。進念社會劇場以本地社會時事同埋現象為主題，透過劇場演出回應同埋探討社會文化議題，提升市民大眾對社會時事同埋現象嘅關注同埋認識。過往演出包括東宮西宮系列、樓市怪談、香港電視終極檢討等等。This is the Beaufort and Wahapsac in your pocket。社會劇場並設有專為中學團體而設嘅學生導賞場，讓同學欣賞戲劇之餘，可以即場分析同埋討論，探討社會、歷史、文化、藝術議題，配合通識課程嘅需要，以達至培養識見、批判反思、獨立思考嘅能力。資本主義喜劇係本年度最新推出嘅社會劇場，以資本主義為題嘅通識喜劇，演出內容仿照但丁嘅神曲。觀眾將會跟隨兩位主角，包括奠定今日資本主義形式嘅自由市場經濟 icon Iron Lady， 以及當今全球科技潮物消費教主 Steve Jobs， 穿梭各種經濟模式意識形態嘅地獄、正界同埋天堂，從英美嘅新自由主義到北歐嘅社會主義，從亞當史密夫到馬克思，從工業革命前到後工業年代。有自由市場係咪就等於有自由民主呢？資本主義其實係資本社會嘅主義，定係資本家嘅主義呢？呢個世界究竟有幾多種資本主義？香港行嘅又係邊一種主義呢？好多香港人談共產色變，究竟共產黨同共產主義有冇關係呢？鄧小平係最偉大嘅共產主義者，定係最傑出嘅資本家呢？其實共產國家係咪真係有出現過？佔領華爾街同中環嘅8、90後，究竟係真嘅馬克思主義信徒，定係只不過要借警察嘅胡椒噴霧野餐玩煮飯仔呢？資本主義作為現今世界上最流行嘅經濟制度，同我哋嘅日常生活息息相關，我哋點可以唔知道唔關心呢？資本主義喜劇內容由全球化，今日香港涵蓋至現代中國。喺90分鐘嘅笑聲裏邊發佈一切你想知道有關資本主義嘅黑白材料。